好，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見證。記得起啊，路加福音啊，記住係一封信嚟嘅。路加係寫俾提亞非羅，咁就將整個主嘅旅程咧就寫低咗。咁其實上次提過嚇，路加喺呢封信裏邊啊，最後嗰個着眼點就係喺佢身邊嘅人嗰度啊，反而唔喺主耶穌身上。咁而嗰啲人對主耶穌嘅反應咧，就係正正呢本書嘅一個特徵。咁而呢一班人到最後，主想佢哋做咩咧？即係最尾嗰度都講咗，係要佢哋做見證人啊，為着這件事做見證嚇。好啦，咁當然啦，咁2000幾年前啊，咁就主耶穌基督啊，就做咗呢件咁嘅事，路加記低咗。咁當然啦，當時嘅人啊，親身經歷過咁嘅事，咁就你做嗰個第一嘅見證人，咁咪容易啦嚇，因為你親身同主耶穌有經歷有瓜葛啊嘛。咁但係諗深一層，佢之後跟住門徒信主嗰啲人好大可能未必見過真正嘅主耶穌噶噃。係啦，咁樣佢哋係點樣做見證咧？係啦，今日呢度2000幾年後呢個咁嘅人可以今日喺你面前做見證。係啦，咁亦都係路加福音除咗佢寫完之後，佢下一本書叫做《使徒行傳》，就係主耶穌復活之後，啲人點樣為主耶穌做見證雖然佢唔在地咯咁但係佢用點樣嘅方法做見證咧？咁樣咁所以咧就一脈相承到今日我亦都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做個見證。所以今日咧，我就係主要就為大家就講見證講下點樣我會變成一個基督徒亦都入埋神學院做埋臥底牧師OK 好，咁就等我未講之先咧咁就喺路加福音，我想有幾個點我想帶出嚟咁第一咧就係講一講留心係彼得嘅經歷係啦。咁你記得當初即係彼得嘅信心嘅開初係主耶穌走埋去叫彼得將隻船撐出去嘛，係咪咁記得當時我講過咧當時主耶穌同佢身邊嘅人因為大部分人都唔知主耶穌係邊個嘅咁但係咧通常咧佢有個pattern 嘅個 pattern 就係咩咧？就係主耶穌會等你揾到佢俾個機會你揾到佢就唔係你特登上去揾佢就揾到嘅喎係佢俾你揾到先揾到嘅，好似捉呢咁樣特登俾你揾到嘅等俾你揾到，然後到你揾到佢啦，通常主耶穌都會同你有啲瓜葛，就叫你做一啲無傷大雅嘅事嘅，係啦。咁就譬如話叫你喺嗰度洗下頭洗下手洗下眼咁樣咁你個病就好翻噶啦。咁就第三步咧就係神蹟啦當你聽嗰時候你就跟住做神蹟就出現咯噃咁呢個咧就係當時我好簡略咁即係講啲信徒同主耶穌個經歷嗰時候，佢哋係點樣信主嘅咧通常都有呢3個部分嘅咁咧就好啦。到2000幾年後啦，咁呢件咁樣嘅3部曲點樣喺我身上出現咧？咁樣咁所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嗱，路加寫彼得就佢嘅信心嘅過程就即係淋漓盡致啦咁但係到今日尤其是你身邊可能你已經識得我噶嘛而且仲係好耐嘅朋友，咁你更加清楚我嘅經歷如何，咁你又可以嚟借鏡下原來喺彼得發生喺身上嘅事咧一樣可以喺我身上發生喎，2000幾年啦OK 好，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咁你都知啦，大家都知啦我係就撩起條筋就唔知點解就學太極咁而家就一學咗之後咧就去教人嘅咁我大話都教咗10幾年啦咁就好啦。
咁咧就係其實我身邊以嚟咧，一路以嚟咧都有好多好朋友嘅嚇，而且真係好好嘅朋友啊，而且佢哋都好多都係基督徒嚟嘅。咁但係當時咧我後生嗰陣時候咧就真係聽唔明我哋講嘢，佢哋時講嗰啲嘢我係聽唔明嘅喎嚇。咁我有時仲抵死同佢哋辯論添嚇。咁所以咧就我係好早我已經聽過福音啊。咁但係你問我福音係咩咧？如果記憶起上嚟當時佢同我哋講嘅嘢咧，就係我係唔明嘅嚇，而且係絕對唔明添，因為即係我只係記得幾樣即係唔係太好嘅記憶即係話你係罪人又話要信主耶穌即係乜東東嚟嘅咧？究竟係乜東東？我真係唔明當時真係唔明。好，咁就因為咧即係好多年啦咁亦都啲朋友佢哋我大部分嘅朋友基督徒朋友都冇諗過信我信主，因為我諗呢班友都係講唔聽，算啦，無謂嘥氣咁所以咧我啲朋友基本上都冇點樣同我傳福音基本上冇，最多頂籠都係喂，不如咁啦，嗰度有個乜乜會咁你不如一齊去聽下啦咁即係去聽啦來去都會講埋嗰啲嘢噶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即係咁冇信咁但係有即係人生咁多年啦，咁有幾次經歷，我都想試下睇下會唔會喺聖經度揾到答案啦咁我嘗試去睇聖經嘅，通常我揭到第3章之後我就完了，因為睇唔明。之後佢講你又更加唔明一大堆人名，即係家譜，真係拗晒頭，即係真係冇辦法明白。OK 咁好咁算啦咁就即係日子仍然都係咁樣過啦咁過下咧，過到都唔10幾年前10幾20年前我唔記得啦，我冇數過咁我撩起條筋就跟人去學太極咁就有啲小成因為個師傅好好即係教得好好，又好有心去教，咁就咁我就即係不斷切磋咁我問乜嘢咧，師傅都會答嘅咁就即係諗咗好多即係 theory 究竟係點樣做得到嗰啲咁嘅效果諸如此類，咁我就進步神速啦。咁大概應該係年零後或者2年左右嘅事咧咁我就有一次跟師傅打太極，咁咧就突然間咧我就打緊太極，大概嗰時我打咗即係通常我哋打成個鐘頭嘅咁但係大概係9個字到10個字左右咁我開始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嘢，就係哎呀咁打下太極肚痛就扭肚痛就諗住哎呀可能快啲啦，打埋嗰10分鐘完咗之後就衝去廁所咁樣嘅咁咧就嗰個感覺好奇怪，佢又唔係扭肚痛，但係好即係嗰個肚好似發滾咁樣㗎即係好似燒咁嘅感覺。咁後來即係差唔多到尾嗰陣時候，我感覺上，咦點解好似嗰個熱力同我呼吸好似成一致咁樣嘅喎，好似個風爐咁樣嘅即係話我度呼氣嗰時候咧，佢就好似即係好似火爐咁樣好熱到我吸氣嗰時，佢又涼翻啲喎，即係我發現佢好似同我啲呼吸成正比嘅咁之後咧就算啦，唔緊要啦，即係我諗住要衝去廁所嘅啦，完咗之後。咁完咗啦即係大概個零鐘咁1個鐘頭完咗咯喎點不知佢冇咗喎即係涼浸浸添咁所以咁我覺得奇奇怪怪咁樣好啦，咁之後咧我就揾咗我身邊有啲即係師兄弟啦咁嗰個咧就比較有知識啲嘅師兄弟咁原來佢係基督徒嚟咁我同佢講呢個經歷，咁之後咧，佢又同我講咗一番説話咧，我係聽唔明嘅。佢同我講一堆嘢，我唔係好明佢想講乜嘢咁就但係我得咗一個意念就係，咦，有啲嘢係喺我身上發生，竟然就喺我自己身上發生我竟然冇辦法解釋。咁我就覺得，咦，喂，我呢個小腦袋都可能即係一般嘅喎，即係唔係明白好多嘅嘢，連自己身體嘅事都講唔出。你點樣話你係咩科學家或者係工程師諸如此類咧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就
就撩佢條筋啊，咁啊聽呢個弟兄講，不如你去，即係其實佢勸我咧，去一去佢個教會啊，聽下佢個牧師嚇，睇下你會唔會聽得明咁樣。咁啊好啦，咁啊既然佢講到啊，咁啊個牧師咁了得，咁啊去會一會下佢啦嚇，咁啊話晒我都係一個算係聰明嘅人啊嘛，係咪啊？好啦，咁就去到遇到牧師啦，佢好親切，佢唔知問咗我一兩句説話，咁我就入咗個大堂，咁啊聽佢講道啦，咁佢一講我就擘大隻眼即係咁啊擘大隻眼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可以一個字咧解足1個鐘頭，但係你唔好甩嘅喎，佢真係講得好有道理嘅喎，佢一路咁啊拆喺度拆，哇！真係歎為觀止啊，係咪啊？所以咧喺嗰個情況下，我就每個禮拜都走去聽一聽佢講，係啦，咁啊唔淨止咁添即係我心諗，乜你個老牧師咁厲害嘅嚇，即係佢可以講咁耐嘅喎，打住個字係咁講，但係佢又講得好有道理喎。咁既然有咁嘅道理，點解我自己又睇唔到嘅咧？咁樣咁我就好好奇咁好啦，同你鬥一鬥先你未講之前，我自己睇定先因為通常佢都會講話佢下一次講乜嘢嘅咁我就走喺度讀即係用我嘅小腦筋小腦袋analyze晒佢咁之後咧就再去聽佢講，睇咁，但係佢每一次都 surprise 我嘅，每一次佢講嗰個 point 咧我明明喺我眼前，但係我睇唔到。但係佢一講咧，咦，又係喎？點解我睇漏眼啦？哇！即係呢個老牧師咧，咁咧我就慢慢聽佢講道啦咁樣。好啦，咁就我就係咁樣返咗教會。咁喺呢個教會嘅過程裏邊咧，就呢個牧師嘅太太咧，就唔知無啦啦就撩起條筋，就叫我同我老婆一齊去上下嗰啲即係叫聖經課咁樣咁就我哋兩公婆又一齊去咯咁樣咁咧牧師嘅太太咧就我哋叫師母啦咁師母咧就其實就即係你知啦，我中意辯駁佢講到嗰啲咩聖經乜嘢咩道理咁樣咁我一定有問題問㗎啦。嗱我唔係挑戰佢嘅，因為我真係唔好明即係你咁樣講係咪即係咁樣意思，或者係諸如此類啦我冇心即係挑戰佢嘅。咁通常嗰啲問題都幾邏輯性咁樣噶。咁師母咧就冇通常咧佢就唔會直接答我嘅，因為其實當時我未開竅啦。咁仲有就係佢知道冇辦法說服我嘅咁所以咧佢就乜都唔講，佢就淨係同我講見證嘅啫佢就講翻咧我頭先講嗰番説話咧我俾個見證你啦我就經歷過啲咁樣嘢。即係佢等我從佢嘅身上明白嗰句説話嘅意思咁但係如果你要用邏輯去解釋嗰嘢咧，師母就唔得嘅牧師就好啲即係勁嘛佢。但係佢亦都唔係用嗰種邏輯方式同我對答嘅因為佢個道理唔係喺字嘅表面上你咁容易睇得到嘅你要有啲心思先得噶嘛咁當時我只係得個頭得個大字人哋叫我做大頭仔咁但係但係個心思就細，即係唔夠心思細密，根本就睇唔出佢內涵係乜嘢。咁所以咧但係師母都係咁樣湊大我啦，算係。好，咁咧就喺呢段日子裏邊啦，咁就我唔記得係先後次序係幾時啦咁有一日咧，我就喺我個飯廳度咁就飲住紅酒，撩住腳趾就撩起條筋，就拎本聖經嚟讀咁又真係讀到第3章。咁今次咧就唔係瞌眼瞓喎，今次喺度激激喺度笑啦咁我就笑即係裏邊嘅主角其中一個就夏娃嘛即係亞當夏娃仲有條蛇咁樣。咁我就突然間喺度激激喺度笑笑嗰個女人咁樣遲啲我講創世記嗰陣時，你就知我點樣笑佢噶啦咁笑夏娃咁就加鹽加醋咁樣好啦，咁你知啦，我哋啲攞嚟搞下笑嘅啫，係咪即係睇下啲嘢之後，哇咁笑下佢，但係我冇心㗎，我純粹係即係當笑話咁睇嘅啫我唔 serious 嘅嗰陣時好啦，咁應該係跟住嗰個禮拜啦，係啦，咁我就同我老婆一齊返教會咁有一個外來個牧師，其實係牧師個徒弟唔記得提
阿牧即係我嗰個牧師咧，其實就係、除咗係嗰個教會嘅牧師咧，佢其實係亦都係神學院嘅院長嚟嘅，一代宗師喺佢手下有超過500個牧師啊，係佢教出嚟嘅。咁呢個牧師咧係其中一個徒弟咁佢上台講即係有翻咁上下㗎，即係嗰啲功力有翻咁上下，即係比阿陸牧師一樣，哇！真係一聽咧就聽出耳油嘅。咁一路講，佢突然間咧佢講咗，佢將咗我嗰個撩腳趾嗰個即係笑夏娃嗰段故事，佢攞出嚟講喎，係 exactly the same point。我咁樣笑夏娃，佢一樣用翻同一個 point 話夏娃。嗰時我直頭打個突，毛骨悚然啊！哇！即係啲毛都悚埋。點解？我心諗，以為嗰日係得我喺度激激笑嘅啫噃，我冇話過俾人聽嘅喎，我連我老婆都冇話過，我自己當搞下笑嘅啫嘛。喂，邊個話俾佢聽㗎？好，唔好講話邊個話佢聽，調翻轉頭，喂，佢係大牧師，佢竟然用嗰個 point 嚟講，即係解釋某段聖經。咁調翻轉頭，我從何得知咧？我又冇同佢講，佢又冇同我講過，邊個話我聽？嗰個 point 咧唔係咁容易，即係唔係咁明顯嘅。即係我諗，譬如話你信主咁多人，我諗千零人可能裏邊得1-2%，有機會啲人會知道，原來嗰度係真係一個 point，唔係笑話嚟嘅喎。咁嗰時我就開始懷疑啦。哎呀，唔通真係有上帝喺我身邊？係啦，咁其實咧自從嗰次嘅經歷咧，我就開始懷疑我唔敢肯定我只係懷疑啫。咦，會唔會係我已經開始明白睇聖經咁就呢個就係嗰個開始，即係一個其中嘅轉捩點咧，就係究竟我從何得知聖經嗰啲嘢嘅咧？咁而且喺開始即係尤其是阿師母喺度帶我啦咁即係睇聖經其實佢教我睇聖經同我點樣同你傳道都係差唔多我都係咁樣解釋聖經嘅啫咁解釋嗰陣時候，咦，我好似開始領略到啲嘢，但係你問我講唔出嘅因為而家我知咩啦，其實我係深入明白咗，但係因為我嘅語言我嘅能力我嘅智慧就未能夠將佢好清楚講出嚟，但係佢係知嘅。就正如好似啲小 BB 咁樣啲小 BB 雖然佢唔明你講乜嘢即係佢都咿呀呀喺度喊嘅啫嘛但係佢知你愛佢嘅喎，佢心底裏佢知你愛佢，你保護佢，但係你講唔出，即係類似係咁啦。因為嗰時我雖然啱啱信主啫嘛，係咪？係啦，好啦，咁就我就差唔多要受浸之前啦咁就開始拎住阿師母嗰啲咧我記得佢有12課嘅第8課嗰陣時候咧，我身邊朋友就開始即係譬如話有病咁有啲人又好有興趣咧，點解你做咗基督徒咧？咁走嚟揾我，咁我就開始拎住阿師母嗰啲咧嗰啲講卷走去傳道。我都未讀晒，覺得佢第8章佢仲有4章，我就已經攞出去走去同人傳福音嘅咯。咁我同人傳福音咧，傳完之後最妙就咩咧？通常咧我係一雞啄唔斷嘅咁我可以咧一講就講8個鐘頭嘅咁唔停口嘅話咁你長氣就冇所謂啫，但係人哋肯聽你講8個鐘先厲害啊嘛。咁我發現咦啲人肯聽喎，OK， 咁我繼續講啦。咁但係我知嗰時係喂我都即係聖經都未睇完，你知得幾多咧？你可以講幾多嘢咧？但我可以講8個鐘，我心諗真厲害喎。咁嗰啲嘢喺邊度嚟嘅咧？咁樣咁好奇怪就係講完之後啲人又跟我翻教會嘅喎。咁OK，咁即係我不以其然啦咁之後咧就開始啦，就未到受浸之前咁上下啦咁應該咁講，應該講就係好啦，受咗浸啦當受咗浸咁受咗浸啦，咁就之後咧，我哋就全家咧就要去英國探親咁探下我啲 in-law 嗰啲嘅咁就
咁就咁啱得咁巧咧，嗰陣時候南亞海嘯啊，啱啱好啊，喺正個飯台嗰陣時就哇，嗰啲breaking news 啊走晒出嚟啊，咁就喺個台裏邊食飯嗰陣時候就啊，通常啊，即係佢哋嗰邊嘅親戚啊，即係未信主嘅啊，咁啊呢個好自然嘅一個問題就係佢就會問，喂，你哋信啱啱受咒啊嘛，你話信神啊嘛，係咪啊？喂，你個上帝咁殘忍嘅，喂，將啲人殺死咁樣啊，咁樣。咁我就唔知從來得出一個智慧就係我咁樣答佢喎。咁我哋係咪應該感恩咧？仲可以坐喺度食飯。哦，咁就大家就冇話講咯喎。咁但係我嗰時心諗我從何會揾到咁好嘅答案？我都未試過咁叻嘅。即係可以說服人啦，係咪？咁之後咧咁仲有一個旅程嘅，仲有一件小事。不過我記得好似我曾經提過，不過喺呢度好簡短咁樣講一講啦。就係咩咧？咁其實嗰個去英國嗰個 trip 咧，其實我仲有一個 side trip 去西班牙去探另外一個親戚嘅咁但係咧就因為我個仔開始發燒啦中招，咁就咁啊當時我太太就同我講今日佢係靈修就突然間有段聖經喎。咁佢就覺得嗰段聖經好似同佢講嘢咁，咁我老婆就執咗俾我咁我就睇，哇一睇，哎呦嗰段聖經我應該攞過嚟講過嘅咁就遲啲先講啦咁叫我you go 咁樣 your son will live 咁樣，咁樣，哇都好明顯啦啩，都唔使點樣解釋啦嘛咁因為當時我有諗過，因為佢發高燒，都係要留喺度噶啦，即係陪住咁最緊要就係老婆話你去啦，阿仔冇事咁我話自己原本就係兩公婆一齊去㗎，咁到最後就得我一個人去啦咁我就完成咗個任務翻咗嚟咁去咗之後，其實件事切咩咧？就係其實我飛緊飛機嗰陣時候即係阿仔仲發緊燒㗎嘛到我落機嗰陣時候，佢已經好返啦。OK， 好啦，咁飛機就唔係飛得好耐嘅啫咁但係總之就個過程就同嗰段聖經係一模一樣嘅劇情要點所有嘅枝節係同本聖經上面個故事係一模一樣。咁其實當時我都察覺就係點解我睇嗰啲聖經咧，喺同我身邊發生嘅事其實咁相似嘅咧咁樣，我就覺得成本聖經好似劇本咁樣咁樣咁所以咧當即係我尤其是我去睇聖經嗰陣時候咧，就好留意就係究竟嗰段聖經同我嗰日嘅生活或者嗰排嘅生活有冇啲咩連結可以喺裏邊可以借鏡嘅，學曉提點又好咩都好啦咁我就係咁樣慢慢咧就就學識睇聖經。咁再加上就因為咧我越問得多咧我身邊啲人就冇辦法答我。你唔好話我自己都答唔到自己，阿師母更加唔使答。咁冇辦法啦，咁要跟埋院長入去神學院啦，係啦，咁就咁我就入咗神學院啦。咁我入咗神學院就應該係2004年咧11月咧我就受浸嘅，2005月咧2月我就入咗神學院啦。唔係2月啦，1月啦，1月就入咗神學院啦。咁啲人以為即係裏邊嗰啲同學其實都會見過啲教會嘅人噶嘛。咁佢以為我行錯路入咗去個班房，佢話我話我入咗神學院，我喺度讀咁都得？你啱啱受浸乾水都未乾嗱，我勉強即係逼自己好快咁揭完一次聖經，咁都起碼我都喺讀過一次聖經先啦，係咪咁我就咁中咗入神學院啦。好啦，咁去到呢度咧就即係我嘅見證喺呢度就完啦再講就收唔到口噶啦嘛。好啦咁就喺呢個經歷裏邊咁就有幾樣嘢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尤其是都過咗10幾年啦即係由神學院到而家都10幾年啦。咁而家咧就其實喺神學院嗰陣時候咁就因為我係真係
弄一個懵丙乜都唔識啊！即係聖經又唔識啊！佢哋仲係講國語嘅添，我啲國語我根本就聽唔明佢哋講乜嘢。你想唔肥佬就得啊！咁但係咧就阿牧師就話佢你聖經科攞 A， 我咁大個仔咧文科未攞過 A， 聖經科係第一個，因為我係讀數啊工程啊嗰啲噶嘛，我根本呢啲文科嘅嘢我唔得噶啊！咁所以咧我喺個神學院度咧就打咗一個好好嘅根基係啦，即係起碼啊即係咩教即係根正嚇，即係基督教乜東東啊，就我好清楚嘅啊！咁而喺教會裏邊咧，咁我就即係俾我小試牛刀亂咁嚟啊！咁就係一個切磋嘅地方嚇，慢慢等我嘅學識嘅嘢啊，可以應用喺然後明白原來係咁樣嘅，就唔係一堆知識咁簡單嚇。咁尤其是你嘅信仰帶到翻屋企嗰陣時候，就你身邊嘅人咧最清楚咧，你係咪講一套就做一套嘅咁樣。咁起碼即係我老婆同我個仔都冇反我係咪？咁所以咧即係佢然後最難關就係你點樣將你個信仰帶到你個工作裏邊係啦。咁就我係本住即係拿住本聖經入我嘅職場㗎嚇，而且我去過好幾間大嘅公司如果冇即係聖經撐腰咧，我睇都幾難過。係啦，咁就喺呢幾個地方咧，我就將即係我好強調就係聖經點樣喺地上嘅應用咁其實天上嘅意義重要但係如果你喺地上行唔通嘅話，佢只係一個概念嚟嘅啫咁所以咧我就轉咗行雖然我係做 AI 嘅咁但係咧我其實背後真正嘅職務咧就係牧師係啦仲係臥底，等啲人知道我係牧師係啦。咁有啲似主耶穌嘅喎主耶穌一路話俾人聽咧，都冇話俾人聽佢係基督嘅喎因為等人要喺佢行為上明白原來佢係有個信仰嘅喎佢係神嘅兒子。好啦，咁經歷咗咁多啦咁就點樣同即係彼得呢個人可以有啲咩相對應咧咁就係第一就係我好肯定我過咗咁多年，我所有嘅禱告上帝都有回應嘅，佢絕對有回應係啦，一定我唔係話佢要應承我嘅要求，唔係呢個意思。我所有同佢傾嘅嘢，佢都會現心會有方法答翻我嘅初頭嗰陣時，我就已經模模糊糊好似識明睇聖經，但係我又唔知究竟佢點，我點知嘅咧？我連我點知我都唔知，係咪？佢又唔係同我講嘢嘅喎咁但係佢係有辦法令到我明白佢嘅意思嘅喎呢個 number one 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好似有好多即係 ups and downs 咁啦即係呢咁多年咁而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得出嚟最後嘅結果咧，原來係對我係最好嘅。對我家人係最好嘅，係啦。雖然未必係喺其他人嚟講係最好嘅但係對喺我嚟講咧，嗰個 option 嗰個就係最好嘅都唔係 second best 係 the best。我呢個係肯定嘅已經係引證出不斷引證好啦，咁同埋咧有第三樣嘢就係我肯定佢喺我身邊。因為我每次我有問題咧，佢都會答我嘅。好啦，咁遲啲再講我究竟我點樣同你溝通㗎啦OK， 好，咁就用翻彼得呢個例子嘅就係其實就係當我喺打緊太極嗰陣時候，嗰種特別嘅反應咧係啦，就係主耶穌撩起我條筋，等我好似彼得咁開始wonder 係啦，稀奇所發生嘅事，咁而佢預備咗個弟兄喺佢身邊，等我一問佢嗰陣時，佢就叫咗我返教會。咁呢個人咧，即係就好似彼得咁樣啦，係啦，即係主耶穌通常遇見嗰啲人咧，佢都係 make himself available，即係話喺佢身邊，等你要揾嗰時揾到咁樣 OK 咁呢個第一步咯第二步就係我嗰個
誒誒就係佢會通常即係主耶穌同嗰個信徒咧就會叫佢做一啲嘢嘅嚇，咁咁我就跟咗個，即係佢叫我返教會聽個牧師講 ，OK， 咁我聽下個牧師講啦咁樣，咁然後咧之後我就發現，咦，我聽明佢講嘢喎，以前我聽唔明嘅話即係以前我聽唔明聖經講嗰啲嘢咩主耶穌乜乜都我係唔明嘅，但係喺嗰陣時我就開始聽得明啦。咁到最後咧第3步咧就係神蹟啦，係啦，咁神蹟我啲即係我諗由即係喺我個仔身上嘅已經都無數啦喺我身上更加多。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啦，嗰個信主個3部曲裏邊咧，就係當我哋要去揾主耶穌或者揾上帝嗰陣時候咧，你係一定揾到嘅，係啦。咁而當我哋想去揾佢，好似彼得去稀奇所發生嘅事嗰陣時候，嗰個咧就係我哋嘅開端啦。當我哋有呢個稀奇嗰陣時，你會去揾究竟點解咧？係啦，點解會有啲咁嘅事嘅發生咧？呢個就係救恩嘅開始，係啦。雖然未必係未去到救恩因為呢個只係開始啫。但係喺路加福音裏邊尤其是到最尾嗰陣時候，你見到啲信徒一個個好詫異、好稀奇，後來發現咗，仲有主耶穌令到佢哋明白聖經，明白咗聖經先後，最重要嘅就歡歡喜喜嘅喺神嘅殿裏邊稱謝神，哈利路亞嗰個係發生喺2000幾年前嘅事。今日2000幾年後一樣有個咁嘅人喺呢度對住你話感謝主。希望我就唔係expect即係大家亦都知我嘅對象係嗰啲平時唔係好睇聖經嘅人，亦都唔係好認識呢個宗教嘅人我唔係諗住說服你哋嘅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就係喺我身上發生嘅事，你會唔會覺得稀奇呢？如果你會話嘅話，你再行多一步，你去揾，我包你揾到上帝。呢個就係路加福音到最後，主耶穌臨升天之前，同住佢嘅門徒講，就係你們就係我嘅見證。今日我嘅見證，亦都係主耶穌嘅見證。我證實主嘅存在，係啦，佢繼續保守我，繼續行埋以後我嘅路。OK， 希望你行多一步去揾到我身邊嗰個係啦，你揾到佢，我包你一生祝福。好，下次再見，拜拜。